零負擔豆沙包，材料非常之簡單。首先要分開兩個步驟先。我哋先整咗個皮，咁呢個皮咧非常之簡單。首先你雞蛋2隻打橫，然後咧就加蛋白粉啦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預熱個煎 pan 啦。咁喺預熱嘅煎 pan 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將佢哋打匀啦，打至糊狀啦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煎 pan 啦。記得呢要細火喎。咁你咧就可以選擇翻自己中意嘅大細啦。咁你見到咧起泡泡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反轉佢噶啦。你睇下整得幾靚，仲好香添啊！好，咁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做個餡啦。咁餡咧，首先我哋準備個攪拌機啦，就將所有材料咧倒埋一齊。然後咧就將佢哋咧 blend 埋一齊 ，blend 埋到咧佢哋融為咗一體就 OK 噶啦。紅豆蓉就咁就誕生啦。將佢咧搽落去頭先預先煎好咗嗰個皮上面咧，就禮成